超級鮮甜啊！呢個粥，喂，下次嚟一人一煲啊喂！嗱，今日東莞嗱，我哋試試佢啲水鄉美食蟛蜞粥，呢度一大特色嚟嘅。好，到步，喜記蟛蜞粥，齊佢。哇，呢個雞翼尖，雞翼尖好食啊！係啱嘅，雞翼堅啊，雞翼堅啊！肉片炒粉，跟住要個椒鹽雞翼堅，跟住要個椒鹽蟹仔。點煲粥？細煲有幾大煲？中煲有幾大煲？大煲點三碗，中煲加4碗。中煲。哦，我想加肉丸。粉腸我想。哦，好啊，粉腸啊，粉腸肉丸。椒鹽雞翼堅。嗰啲蟛蜞椒鹽都得㗎。哈辣，咩叫哈辣？即係呢個蟹仔魚包通佢係冇嘅。哦，呢個冇。呢個3月底先有。佢意思係咧嗰個椒鹽嘅蟹仔，即係個蟛蜞要3月底到9月食半年嘅啫。日頭先剝嘅蟛蜞。我日頭就剝嘅。咁應該喺啲粥度係冇咗個殼㗎啦，其實已經係，即係成隻就咁食得㗎咯喎。人哋蟛蜞係解毒嘅，你個人冇解下毒。我讀過你咩？哇，好好喎，好香啊，好香喎，係嘛？我一夾你就已經覺得係啦。有啲大排檔嗰啲 feel 啊！呢個真係大排檔嚟㗎。不過又唔油喎，平時出嚟啲炒到好鬼死油。喂，你又講出一個重點喎，真係冇瀉水又唔瀉油，又乾身啱啱好，好香喎！死啦，碟嘢都好香喎，好香。哦，呢煲就係中煲，加肉丸同粉腸，加你嘅，好多肉丸喎。嗱，蟛蜞啊，你就我試下。咁食過連就咁食嘅，冇殼㗎啦，剝咗㗎啦，勁幾食嘅，係啱啱問咗老餅啦，聽唔聽到？自己聽到。係啊，好甜喎！呢啲出名鮮甜嘅，啲肉丸啊，應該係呢邊啲道教肉丸出晒名啦。哇，50蚊呢煲嘢好多肉喎，好多肉喎，有粉腸。咩啊？50蚊係煲嘢，唔計粉腸啊！我未計嘢，係未計加嘢。未計肉丸同粉，試下先，粉腸。啲蟛蜞仔，點樣食咧？好甜嗰隻嘢，好鮮甜啊！呢隻嘢咁甜，個粥真係好正喎。嗱，呢個就傳説中嘅雞翼堅啊！雞翼堅，爆香。佢香係咩？啲炸蒜嚟。呢啲係真係燒酒佬一流，餸粥一流，唔會炸到收晒汁咁啊！出邊嗰啲啊，出邊嗰啲係好嫩㗎啦，我挖個鼻股啊！哇，你又知喎，真係好彈，唔知點解先彈得俾你睇，跟住放我口裏啲啊，雜汁咧嘛，佢啲殼真係好脆喎，但我吞唔到，你吞唔吞到啊？人哋可能要吞埋嘅，我問下佢，我又吞唔到，食蔗咁啊，全部都就咬到咁樣。哇！我覺得我哋淨係食個粥唔食嗰啲肉都覺得好正，你諗下。係啊，個粥勁甜啊，幾正，超級鮮甜啊！呢個粥，喂，下次嚟一人一煲啊喂！咁呢個真係好食嘅嗰份真係。真係啊！唔係，我仲啱啱加咗個柴魚蒸蝦乾，柴魚蒸蝦乾。其實係咪都好似我哋咁雪晒啲味，就掠翻啲渣出嚟嘅？哦，我以為淨我吞唔到啲渣，我以為我就。唔係呢就好大個問題，我係咁搶晒我啲嘢食嘅，我未得閒食，佢已經攞嚟搶。我點講冇啊？好似滷水過咁樣嘅。唔係滷水過啊，臘鴨頭，咁就啲係嘛？有啲咩臘肉味嗰啲啊？係臘鴨頭。快啲啊喂！唔好油俾佢，食翻佢。我翻嚟飲咗食佢，中意食佢個粥。冇咁多鹹嘅。啊，呢個粥咁乜正，好過落胡椒粉。呢個粉腸一流。呢個你中意嗰個啊？呢個係我加單嘅。係啊，柴魚蒸蝦。柴魚咧，我哋其實咧成日常見嘅柴魚花生粥，用柴魚嚟咁樣蒸咧，我都好似真係第一次見啫，好似光瑤柱咁啊！你睇下，冇腥味嘅，真係完全冇腥。你一鋥出嚟就碎嘅，你一食落口就知㗎啦，其實。嗱，一鋥，蝦乾嚟嘅，係咁大嘅蝦乾。哇！你睇到蝦乾曬完之後都仲咁大隻，你諗下原先嗰啲。哇！我啱先問過啦，咁大隻同定咁細隻㗎咋？佢鹹香味，佢唔會話好鹹，啲肉實嗰啲嚟應該係，比我估仲大。有咩特色Dami na ang umaangal sa ulan. Yung alabog na tugtog na hindi nga係唔好爭啦，好啊，唔爭，真係唔爭。咩字啊？
子啊，160把好頭。多謝，企起身鞠個躬，企起身鞠個躬，好多謝你啊！鞠個躬，多謝我都話咗百零蚊㗎啦，咩200幾啊？老闆娘話打咗個骨折俾你㗎。知唔知都百幾蚊啦？好啦，今晚俾你講最後一句，嚟3、2、1，開始。肥虎探家部喺鹹歪路，彎路啊，歪路！要得關注我啊！食咗啊！食，唔好客氣，食啲食咗，唔好客氣。嗱，今日肥虎翻嚟芳村呢邊啦，去翻金雀，我哋收到風，又出咗幾個平靚正嘅新菜，所以專登過嚟試試佢。等好，上車。邊坐隨便坐，隨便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嗱，我望鏡頭啫，唔緊要，得個例啫，一個月嚟3次啊，咁啊仲密過我喎，我一個月1次到嘅啫喎，都係，同埋約埋一齊啦，係咪㗎？一陣間老闆冇攞支筆抄咗個電話號碼㗎啦嘛，而家咁嘅狀態唔係總統，你直情皇帝啦，試過咁多女未啊？未試過，加油啊！好，到步，金雀超強集市，細佢，開門口嗰兩隻啊！係啊，龍鳳呈祥啊！嗱，擺酒我就係呢兩隻，可唔可以咁樣叫過兩隻一齊？鴛鴦冇問題，啱啱上市大頂涼瓜，呢個係刺身撈起嘅，係楓葉香茅焗生蠔，有幾大隻啊？我帶你睇下，拖鞋咁大隻㗎，係咪㗎？我40幾碼鞋嘅喎，拖鞋咁大隻喎，好大隻㗎，肥嘟嘟㗎，59蚊就10隻，整個生蠔先，好，痛啦，唔好嚟啦，人哋話食香蕉啊，招財進寶，除咗招財進寶，食香蕉咩？以形補形咧，食翻幾兩斤兩條石斑，68蚊條生蠔，哦，即係上去啊！打邊個？係啊，好喎呢個，整多條先。 OK，生蠔石斑，保證係生嘅，因為生長6分半鐘。哇！嗰啲蒜蓉好香啊！好，開波！哇！好撚香喎呢個。啊！呢啲窿窿幾邊正啊！唔好話食魚咧，其實所有肉食都係嗰樣嘢。我話最憎食骨嘅，佢呢啲冇乜骨仔啱我。不過呢個醬好食喎，佢唔係我想象中嗰種結實嘅，係好滑嗰種感覺啊，好鮮甜啊！哦，哇！好大隻喎，香茅焗台山生蠔，好味喎佢啊！嗰肚肥都仲大過我個肚腩，好滿足啊！生蠔嘅甜味。香茅嘅香味，檸檬草嘅香味，3樣嘢加埋好絕對真係一樣。反正喺未中風之前咧，生蠔係我最中意食嘅嘢。老細，你係點嘅比翼雙飛啊？真係比翼雙飛，門口嗰兩隻嚟喎。你做手術咁啊？剪彩咁啊！哇！全部汁嚟啊！啲汁幾多？呢啲就好想懟個嘴落去隻髀乸嗰度索一索佢嘅，我同你講，已經有斷開嘅裂紋啦，即係脆嘅明顯。你喺食乳鴿嘅同時，整咗盤涼瓜刺身上嚟，知唔知呢啲人嚟叫乜嘢？呢啲係熱氣嘅，呢啲係清熱嘅，呢啲係食埋雞咩？趕鬼出嚟，趕鬼入就係呢啲嘅。鴨嘅胸肉咧，我中意食係咩？個厚肉得嚟，佢會有啲甜味，再加上佢咁多肉汁。呢個鹽焗佢最特別係咩咧？佢未攞緊上嚟嗰陣，我已經喺後邊聞到佢鹽焗味啊！鹽焗咧佢就冇咁多汁，即係胸啊咁厚肉啊，佢都入到味入去啊！我留啲靚嘢俾你，好好肉啊呢個位。哇，係你最中意嘅喎！呢個係桂花醬烤香蕉。如果人哋請我食隻咁靚嘅香蕉，我覺得係好開心嘅一件事，搞到啲榴蓮咁嘅感覺。好正喎！本身隻香蕉係甜嘅。再加上有啲桂花味，你咬落個口感，個面頭嗰陣係好軟爛，食咗啊！食，唔好客氣，食啲食，唔好客氣。對住啊，食招財進寶，實際上以形補形，撈起大頂涼瓜，聞咩嚟先呢個醬？我聞到啲沙律醬味，結果呢個醬，呢啲好意頭嘢嚟㗎，撈起，撈到佢風生水起。又脆又爽又甜，一啲都唔苦。呢個醬咧，我食落去最多嘅味，我感覺係沙醬，口感係好好。
呢個係我嗰日年三晚過嚟發現嘅，好食，啲粉皮好爽啊！今日呢餐油仔幾錢啊？抵到爛啦！個石斑68蚊，生蠔10隻咁大隻先講緊59蚊，烤香蕉26蚊，乳鴿紅燒係23.9一隻，鹽焗嘅28蚊隻，6樣嘢268蚊，連埋茶位2個人。嗱，如果唔係好似我哋咁大食啊，一間4口都應該夠食啊！叫多2碗白飯，唔好阻住我食嘢啊！咁啊，肥寶探教部，唔使行翻落兜底，記得關注我啊！